Hello，今日嚟咗兩間3房、一間6房嘅 pool villa。咁佢就好似成條村咁嘅，個大門就喺嗰邊入。咁個門隔離呢，佢就種咗啲菜嘅。佢話嗰啲菜呢，如果你喺度住呢，你可以摘嚟食都冇所謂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介紹翻第一間屋先。呢間屋呢係6房3個套廁，但我唔記得幾多個廁所嘅 pool villa。咁呢間都係新起，啱啱大約半年到嘅啫。個泳池都幾大嘅，我哋去個泳池嗰個先。個泳池呢就有4張沙灘椅啦、上滑梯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屋睇下先。咁呢一間屋裏邊呢，就得3間房有套廁嘅啫。咁佢個位置都 OK 㗎，佢行出去呢已經有幾間餐廳係可以食，有嗰啲牛肉河粉啦，即係就咁行出去個大路嗰度就已經有嘢食㗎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個廳先。咁個廳呢，佢都有卡拉 OK 嘅。咁呢度都係㗎啦，唔使怕嘈到人，個梳化都好大張嘅。咁我哋而家去地下嘅第一間房先。咁我哋地下嘅第一間房呢，係有2張雙人床，不過佢就冇套廁㗎啦。咁佢呢個呢個鏡下邊呢，就有呢啲袋，其實係一個風筒嚟嘅。咁呢個係風筒嚟嘅，每一間房都有一袋喺個鏡前面。收埋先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樓下嘅第一間房啦，佢有2張雙人床。咁我哋而家嚟到樓下嘅第2間房。都係有2張雙人床，同埋有呢間就會有自己嘅套廁啦。係，咁佢呢間屋咧就好乾淨、好舒服啦。咁係個屋主自己做翻清潔所有嘢，佢自己攞翻嚟做嘅。咁呢個飯台就會喺中間啦，好長嘅都 OK 啦。咁然之後波台就係隔離呢度。咁我哋而家行埋樓下嘅第3間房，咁呢第3間房呢，就得1張雙人床嘅啫，咁佢都有自己嘅套廁，咁呢個就係對住個泳池嘅，咁佢呢個就係佢自己嘅套廁啦。波台喺中間，咁呢度地下都有一個公家嘅廁所嘅，咁都有得沖涼嘅。咁廚房就喺度，基本嘅嘢都有嘅，雪櫃啦、微波爐啦、洗手盆、電磁爐，咁多數都會係用電磁爐㗎。呢個有4個頭。呢個咁好，有埋啲醬俾你添，係飯煲全部都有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上樓上，樓上都會有3間房嘅啦，波台喺中間。咁樓上都有3間房，咁其中一間房呢，有套廁嘅，咁嗰間套廁咧就會有個浴缸，同埋佢最好呢個咧，佢呢啲咧佢係唔跣㗎，佢個樓梯佢全部啲位咧邊位收得好靚，即係唔會棘到腳整到腳嗰啲嚟嘅。咁好啦，呢個就係樓上嘅第1間房，都係唯一一間有套廁嘅。咁佢就有個浴缸啦。咁咧，樓上都會有1個廁所，咁呢個廁所就會係呢2間房一齊用嘅。咁呢間房就1張雙人床，同埋個風筒啦。跟住呢個就係樓上嘅第2間房，都係1張雙人床。佢仲有個小露台嘅。我睇下行出去見唔見到嗰個菜園？你可以去嗰度掹菜食嘅。嗰度咧有一個好似排球場咁樣嘅，跟住佢隔離咧有啲菜咧，佢話嗰啲菜咧係可以收割入嚟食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應該2間房都可以出嚟嘅小露台啦。好啦，咁我行翻落去再兜多個圈，咁我哋就睇埋另外嗰2間3房，冇記錯係1間3房3廁，同埋1間3房2廁嘅。呢間屋入到嚟都係好舒服嘅。嗱，張梳化夠大啦。
咁我兜多次個泳池咧，我哋就陣間先見啦。我俾你睇下個屋嘅外形，我頭先有冇影到個屋嘅外形？嗱，呢一間係一間6房5廁3套廁嘅 pool villa。呢間就係頭先嗰間啦，嗰個對住個泳池嗰間房啦，同埋出面有好大張食飯台。係咯，咁我哋陣間見，拜拜。